the hours fell away. Our love is unmissable, missable. I can tell this is a miracle. In your world, I feel invincible. I can tell this is a miracle. 'Cause in your world, I feel invincible. Even though we go high, we go 呢個世界係唔會有冇意義嘅賽事嘅，每一場波都係一次考驗嚟。咁睇下自己對波啦，距離目標咧仲有幾遠，呢場都唔例外啊！好獨一無二嘅氣氛啊，同其他嘅地方完全唔同啊！比賽已經開始，突尼西亞對日本，呢個咧就係最大舞台上面最大規模嘅對決啦。一球嘅傳上前，大腳踢走，咁容易搶得返嘅？穿針引線啦，都撞得幾大力喎！咁大壓力都解到圍。交咗俾佢啦，唐安律啊，唔係一隊係咁啊，兩隊都係咁嘅，又會咧兩隊都好似冇咩能力埋門咁樣，悶悶地。特尼西亞睇嚟係準備踢反擊戰術喎，但係佢哋點排陣都經已好明顯啦。係一隊好有耐性嘅球隊啊！前田大然、遠藤航、久保建英，係咪要起腳咧？啱啱啊掠過門柱，一班人咧鬆一口氣啦，呢球係踢得非常之勁嘅，差少少就中啦。做得好啊！攞翻個波，距離半場完啊，大概仲有3個字左右啦。板倉房，富安健洋踢埋上去，上田以世好有鬥志啊！未有斬獲喎，不過壓力就陸續有嚟㗎啦，希望可以有成果啦日本嘅角球啊，係佢哋今場第一個。及時解圍，有冇隊友可以立翻個波呢？出界外球啊！喂，係咪時候入翻球波咧？呢球咧突破晒防守啊！遠藤航、唐安律就快半場咯噃。富安健洋、板倉房、谷口張吾、起到腳啦！
值得試下嘅，不過就運氣唔多夠。嗱，佢又好失望啊，不過領隊應該都幾高興，有啲射門啊。There will be 1 minute added time. 上半場就踢到呢度啦，激烈嘅場面係有唔少啊，但係冇波入啫。上半場打完啦。日本對上半場整體應該幾滿意嘅，尤其是係最後嘅表現啊，需要再接再厲，遲早都有突破。上半場緊張嘅場面啊唔少，不過咧就冇波入，半場嘅比數咧依然係0-0。Substitutions taking place. 進入下半場，日本目前為止控球率同射門機會都佔咗上風，雖然就未有實際結果，不過咧，我覺得如果佢哋繼續努力咧，早晚都會得到成果啊！呢下救命啊！幾靚喎個走位！又係界外球，傳波入嚟，夠晒警覺性啊！成功解圍，個波甩咗出嚟，後防今次成功。不過都唔可以叫得做無驚無險噃。0-0，我哋都等緊第一個入波啊！個預知能力真係好啊！做得好啊！射啦！大門處理得好啊！大家等呢一刻都等咗好耐啦。呢一個反擊就以一個精彩嘅入波嚟終結。特尼西亞真係非常之善於反擊嘅，用咗嗰幾秒時間已經反手為攻入埋波啦。Number 7. 都有啲預咗佢哋會搞掂㗎啦，1-0。睇嚟得到咗需要嘅激勵喎，而家成場波都唔同晒啊！攔截成功啊！久保健英 ，Kman 有咩意見啊？嗱，雖然落後緊一球波啊，但係佢哋冇放棄㗎。嗱，仲有時間，仲有機會嘅。呢隊波就係要咁做啦，再接再厲，希望可以把握機會啊！情況而家咧都幾嚴峻，好需要快啲交功課啊！ Substitution for Tunisia. Number 26. Coming on to replace him is number 14. 小川航基身形佔優啊！日本而家咧仲可以做下調整啊！久保健英、佐野海洲、遠藤航、長友佑都，下半場就過咗差唔多半個鐘咯嗱，喺呢個時候咧，壓多啲人上去咧都啱嘅，因為嘗試咧想追平啊嘛，後衞都要冒險啦。守得好好啊！相當積極嘅前線壓迫啊！向前傳出，
日本已經係冇乜時間剩啦。至少佢哋都仲未放棄啊！遠藤航唔想爆冷，就得翻呢幾分鐘追啦。2 added minutes has been 進入補 indicated. 時階段啦。而家個波喺久保建英嘅腳下，左夾右夾，有咩打算呢？好，比賽到此為止。日本輸咗波，佢哋嘅旅程咧到此為止啦。Kman 點樣總結今日呢一場波呢？